變，怎飾演，才想誰還多點。你同埋你，我認得你兩個。堅叔，我叫阿細，我係阿成，文字，火柴，企鵝。小海真係交遊廣闊。你聽住，今日喺呢度發生嘅所有嘢，絕對要保密。呢度聚，呢度散。收到。你放心 ，it is all classified。我哋而家仲有2粒鐘，第一堂正式開始。我嚟先。 Let's go。堅叔，古董講求嘅咧就係佢嘅年份，同埋咧佢限唔限量。我梗係知啦。但係你未必知道啊！呢啲值錢嘅玩具喺世界地下二手市場有價有市，炒到成萬蚊都有，過百萬都有。嗱，小心啲，真係好貴。嗱，咁玩具咧最主要係分日同埋尾，咁 figure 咧就係跟翻動漫啦、電影，仲有 game。堅叔，你中意邊種啊？唔啱啊！再嚟過，定係好喎，再揀過啦。堅叔，其實好易揀㗎咋，點解你咁都可以揀得錯㗎？嗱，堅，我贏啦！係咯，啲未可殺。唉，條老嘢真係唔係好多掂喎。睇嚟佢呢世咧都學唔識噶啦。 3個字啊，冇天分。喂，企鵝，你點睇啊？係你唔好講啊！佢自己都放棄自己啊，我點幫佢啫？